大家好啊！今個禮拜咧又想講一支 M4 嘅系統，但係咧又唔係一支新槍嚟嘅，又係出咗一段時間嘅啦已經。咁如果大家睇得多我啲片咧，可能覺得我有少少炒冷飯 feel 嘅，因為就次次都係講舊嘢，唔係講新嘢。咁一來啦，我冇錢添置新嘅軍火啦。咁第二咧，我個人覺得好似次次做啲開箱文啊，打開支槍然後之後講下裏邊包啲乜咁樣呢啲嘢咧，就都幾悶嘅，同埋都好多 channel 已經做緊。咁所以咧，我都想係啲槍其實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再分享翻個用後感咧，就好似個趣味性會高啲。咁當然呢個就我個人覺得嘅啫。咁我都好中意睇嗰啲開箱文嘅，因為有時自己買唔到咧，咁啊睇人哋開箱好似都自己有份買咁啊嘛。冇啦，講話正題先。咁呢支咧就係 KWA 同 PTS 唔知可唔可以算係 crossover 啦，出嘅一支有 license 嘅 M4 系統嘅 GBB。咁呢支有個 model number 好鬼長嘅，咁啊叫 Mega Arms MKM AR15。咁我簡稱叫佢 Mega Arms 就算啦。咁呢支咧我都記得應該係 KWA 比較少做 license 嘅一支 GBB 嚟嘅。佢之前都有嘅，有啲係 Magpul 有出啦。咁如果呢一支咧就同 PTS 合作嘅，應該就第一支。佢另外仲有一支應該係 Masada 嚟嘅，咁嗰支之後再講啦。咁嗰陣時呢支槍出咗兩個版本嘅，咁第一個就係普通版啦，第二個就係個特別版。咁所有嘢都一樣嘅，除咗係個 hand grip 同埋個尾托同埋個後篩有啲唔同之外咧，其餘全部一樣嘅啫。咁所以咧個特別版貴就貴在嗰啲外置嘢咧就貴啲。咁我呢支咧本身就係買咗普通版嘅。咁點解我會買呢一支槍咧？嗱，我本身就唔係好中意文版嘅槍嘅，我自己中意就係軍版嘅 setting 多啲嘅，因為我覺得文版有時啲嘢咧出得太過花巧，即係雖然啦文版嗰啲 detail 多啲嘅，咁啊有好多唔同嘅 accessories 俾你換啊咁樣啦，但係咧我中意軍版夠普通。而文版咧，即係頭先所講啦，有啲嘢就太花巧嘅，例如啲 receiver 嗰啲設計咧，就整到好科幻啊，有啲係偷窿啊又成啦，嗰啲我又唔係太中意嘅。咁點解我會入一支文版嘅槍啦？咁可以講少少嘢嘅。咁 Mega Arms 咧，其實係美國一個文版 AR15嘅公司嚟嘅。咁如果大家有研究開嗰啲槍咧，就知道美國就好多嗰啲文版嘅 M4 啊、M16啊、AR 嘅公司有出嘅。咁有平有貴啦。咁 Mega Arms 係其中一個公司。咁 PTS 今次就係揾咗佢哋做 license，咁做咗呢一支槍出嚟嘅。咁呢支槍係真槍係有嘅。咁亦都係差唔多樣嘅。咁呢個之後我可以再放啲圖片俾大家睇啦。咁點解會買呢支槍啦？咁講翻，咁原本咧喺呢支槍出嗰陣時咧，就有兩個都幾正嘅 GBB 系統有出到嘅，一個就係呢個啦，二咧就係 GHK 嗰陣時出咗第一支 M4，即係 Version 1。咁呢兩支我都有興趣嘅。咁價錢上兩個都一樣啦，而一個係軍版 setting， 呢個就係文版。咁內件上咧，嗰陣時 GHK 都用咗鋼煲嘅，咁而 Mega Arms 都係用咗鋼煲，亦都係鋼火控啦，又鋼錘又成啦。咁兩個我覺得嗰陣時個配置都差唔多嘅，係真係除咗個外觀有少少唔同嘅啫。咁點解嗰陣時我冇買支軍版嘅 GHK 咧？咁一個原因嘅啫，就係因為佢下身個 marking。因為如果大家玩過或者見過第一代 GHK 嘅 M4 咧，都知其實佢個樣都好正啦，做得即係已經同真槍冇乜分別嘅。佢個 receiver 都用到啲咩陽極處理，就冇咁易花啊，又話唔甩油又成啦。咁但係佢個 marking 咧就衰在用咗咩海軍 marking， 即係有隻鷹嘅。咁而如果大家想玩軍版槍嘅，梗係想玩翻個馬仔嘅 marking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啦，所以我就冇買到嗰支槍。結果咧，我把心一橫，橫掂個價錢都差唔多啦，咁我就買咗呢一支。咁嗰陣時呢支槍其實個入門價咧唔係平嘅，同 GHK 一樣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嘅心理掙扎嚟嘅。嗰陣時入手嗰陣時，我有諗過入 WE 嘅第一支係，咁但係我覺得好似喺橫掂都買得啦。咁點解入支靚少少嘅個 upgrade 嘅次數少啲啦？咁先講咗呢支嘢我幾中意嘅地方啦。咁首先其實個樣係幾靚仔嘅，咁我覺得就以一支文版槍嚟講咧，佢又唔係真係話十分之花巧啦。咁呢支槍我買咗4年
多啲㗎啦。咁以嗰陣時嘅 GBB 嘅價格嚟講呢，係偏貴嘅。咁大家可以揾翻嗰陣時個價錢啦。咁呢支嘢而家應該都好少喺街見到有得賣㗎啦。咁 PTS 都出咗一支係短版嘅，所有嘢一樣嘅，全部內件嗰啲都係一樣嘅，但係個 hand grip 啊、個尾托嗰啲佢換咗一啲新嘅版本。最重要嘅咧就係佢條骨短咗，同埋條槍管都短咗，咁佢叫 CQB。咁但係就換湯不換藥嘅啫。咁我建議咧，如果真係揾得翻嘅，咁梗係想揾支長管版㗎啦，因為咁長啲嗰條管，起碼都打得遠啲先啦。咁講翻呢支槍好嘅地方先啦。咁第一就係、雖然我唔係好中意文版槍啊，但係佢個樣咧我都覺得都幾型仔嘅。亦都唔係十分花巧啦，啲設計都算係可以接受嘅，對於我嚟講。咁第二咧就呢支槍唔使點 upgrade， 咁又已經有鋼煲啦，頭先講咗啦，同埋佢個火控動咗鋼件噶啦，咁好多嘢都唔使再 upgrade 噶啦，你又唔使另外再嘥錢買啲鋼件去換。咁第三咧就一買支原裝槍翻嚟，佢已經有一條 key mod 嘅魚骨。咁順帶一提咧就，啱啱玩 key mod 嗰陣時，其實我都未知道 key mod 有咩好咧，已經見到有人話出 M lock 啦。咁我覺得呢兩個系統又唔知個分別喺邊度。咁除咗係 lock 條骨上去個方法有啲唔同之外咧，咁我又唔知有啲咩分別啦。咁我諗都係外觀取勝嘅啫。咁有錯請指正啦。咁第三咧就個後坐力，我覺得係 OK 嘅，即係以原裝槍有鋼煲 carrier 嚟講咧，佢個後坐力我覺得係正嘅，點都會好過同期嘅 WE 或者係之後出嘅馬記啦。咁我亦都個人覺得係喺馬記支 M4 未出之前咧 ，KWA 嘅呢一支咧係我覺得係幾好嘅一個系統嚟嘅。咁當然珠香港個系統都唔係差，但係以頭先所講嘅所有嘅性價比嚟講咧，我覺得好似呢一支真係抵玩過 GHK 嗰陣時嘅 Version 1。咁仲有嘅就係咧，佢個 hop up 都算係做得唔錯嘅。雖然我都聽人講過話佢有 double free， 又話個 hop up 又會墮又成啦，但係我買翻嚟呢一支咧就唔係話太大問題嘅。咁都打得 OK 準嘅，都起碼40米都冇乜難度嘅，以原裝槍嚟講。咁仲有嘅就係咧，唔好睇佢呢一支槍好似又骨又好似好重型咁咧，係好輕嘅。就算裝埋 bolt carrier 咧，呢支槍都唔係重得好緊要嘅啫。對比起咧，我之前介紹嗰支 MP5 咧，我覺得呢支揸上手係同支 MP5 差唔多重，甚至乎我覺得 MP5 係仲累贅少少。因為呢支槍原本跟槍個魚骨咧都好幼，咁所以咧都好啱手型嘅揸上手嗰陣時。尤其是咧，如果呢支槍玩 CQB 咧，即係通常 CQB 我哋都唔會落啲太長嘅槍噶啦，但係呢一支咧，因為佢輕啊，所以佢出 con 啊或者你舉槍嗰陣時咧都好快手嘅。咁當然如果你要裝到支槍聖誕樹咁重啊，咁冇辦法啦。所以綜合咗咁多個條件咧，我覺得呢支槍以佢個價錢嚟講咧，我覺得已經算 OK 嘅啦。咁我嗰陣時都係買普通版嘅啫，因為我都見橫掂呢啲件都可以之後再買，又唔想跟佢原本嗰啲咁。咪玩普通版咯。嗱，咁正嘅地方講完咧，咁啊講啲唔係幾好嘅嘢啦。咁首先咧就都係咁樣 hop up 先啦。個 hop up 咧頭先所講就係話有 double feed 呢個問題啦。咁我都試過有幾次嘅。咁但係我覺得就好關你用咩 BB 彈事啦，因為佢個上彈波咧唔知係咪做得太 tight fit，咁呢個唔知點樣考究啦。我又試過用 KSC 彈啊，用 Red Wolf 彈啊嗰啲咧都有試過 jam 嘅，咁就要逐啲嚟試啦。因為我始終冇試太多個牌子，咁我又見好多人都話有 jam 呢個問題啦。咁我用到.25、.3咧。幾個牌子嘅 BB 彈都試過有 jam 嘅，咁可能真係呢個本身個上彈波嘅設計係有少少問題啦。咁我唔知之後個版本有冇改到啦。咁但係呢個咧你可以自己執嘅，咁你可以喺個上彈波度打磨少少或者做啲手腳咧，咁呢個問題就少咗好多噶啦。咁第二咧就係 System 7普遍嘅問題啦，就嗰啲瓦都幾易崩嘅。喺呢支槍上面咧，嗰啲瓦係崩得仲快嘅，我又唔係好明點解啦。不過就可能係因為個鋼煲嘅問題啦。我打咗大概5至6場左右啦，嗰啲瓦已經開始崩噶啦。咁第三咧都幾大問題嘅，就係個 receiver 個朋友嗱，呢個都好多有呢一支槍嘅朋友咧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嘅，就係話佢呢一個敲漆嘅處理做得唔係太好，好易甩色嘅。
你見我其實我呢一支咧嗰啲 Magwell 位咧，好快都刮到甩晒油噶啦。咁同埋咧，如果你打 game 嗰陣時咧，你支嘢粗用少少，或者係掛喺個 West 前邊咧，擰下揈下咧，就開始甩油噶啦。咁但係咧，出奇地佢條骨咧個效果又幾好嘅，因為佢好似用咗唔知咩陽極處理定成啦，咁就冇咁易甩油嘅。咁當然你大力撞佢都會甩啦，但係普通刮咧就冇事。咁而個後邊呢個 receiver 咧就幾大問題嘅。咁連埋條 buffer tube 咧都係咁樣嘅，呢兩個個處理我覺得應該就一樣嘅，所以咧都好容易會甩油嘅，甚至乎係比呢個膠嘅尾托咧都會刮到甩油嘅。咁我覺得呢個問題都幾大。仲有一個係講翻啲好嘅地方先，咁佢本身咧跟咗個都幾靚仔嘅 trigger。嗱咁，但係咧呢個 trigger 就只係外觀上靚仔嘅啫。我覺得佢個行程咧反而仲長過 WE 原裝嗰啲 M4，即係所謂得個樣嘅啫。咁我覺得一支咁嘅原裝槍買翻嚟有個咁靚仔嘅 trigger 唔使自己換咧，我覺得都幾好啦。咁但係呢啲 trigger 行程嘅嘢就睇下自己想唔想打啲快嘅後雞定性啦。咁主要呢支槍咧我都係打 feel 嘅啫，因為佢個後座力真係幾正啦，頭先講過噶啦。咁同埋咧就我都唔係好想換翻啲輕嘅煲啦。咁市面上係有啲偷輕咗嘅鋁煲，咁同埋你又可以自己 set 好晒啲短扣雞咧，用嚟打嗰啲比賽用嘅。咁但係我就好少玩呢啲比賽，咁我都係落下場打下 game 嘅啫。咁呢啲速度嘅嘢對我嚟講又唔係好重要，咁所以咧呢啲已經好夠噶啦。咁我亦都冇諗住 upgrade 嘅。咁同埋咧呢個鋼煲嘅 carrier 咧都好襟用，一陣間我可以插一插俾大家睇咧，佢個煲 lock 同埋個煲 carrier 咧都唔係蝕得好緊要嘅，即係 even 我玩咗咁多年。好啦，咁講翻啲唔好嘅嘢啦。咁仲有嘅係咧呢支槍本身，如果你想換骨咧，就個獨家村嚟嘅，因為佢個 upper receiver 咧就唔係用普通 bell nut 上螺絲嗰一種。佢係一個八角形，然後之後每一個邊咧就上兩粒呢啲咁嘅六角絲，咁啊淨係啱呢條骨嘅啫。除非啦，你可以買翻佢 PTS 自己出嗰啲，咁如果你想換其他真品或者係換佢骨咧，就比較難啦。咁 PTS 係之後有出過一個頂嘅 receiver 咧，係用翻普通 bell nut 嘅，咁但係我個人覺得唔係好抵玩啦，因為我冇理由為咗換骨。咁而又換埋個 receiver 噶嘛，咁我覺得原本呢條骨都幾靚仔啦，我又冇諗住要換嘅，同埋佢本身都係打文版嘅 market，咁我文版對於嗰啲骨又唔係好多研究，同埋都幾多花款啊。我之前係試過買一條 Fortis 咧，諗住裝落去呢支槍度嘅，咁但係買咗之後先發覺，咦原來係唔啱位嘅，咁啊結果條骨都冇用到，咁我都唔知裝喺邊支槍好，結果都仲係用翻呢一條骨，咁呢個都係一個小問題嚟嘅啫，咁啊睇下大家係咪好堅持想換骨啦，咁呢啲就係呢支槍綜合咗我覺得嘅好處同埋唔好處啦，咁仲有嘅，如果你話個唔好處嘅，可能係貴咯，因為呢支嘢本身嘅入門價都唔係平嘅，同埋打得 PTS 個名號咧都唔會話真係2000起跳嘅槍嚟㗎啦，咁大家有啲心理準備啦。咁頭先講翻嗰支 Masada 咧，嗰支都係 PTS 同埋 KWA 出嘅一支槍嚟嘅，咁但係嗰支啲人話嗰啲問題都幾多嘅，尤其是 double feed， 同埋如果想換啲煲啊或者其他內件嘢咧都比較麻煩嘅，好似話副廠出個鋼煲咧係打唔到嘅，直頭話我直頭係上 PTS 嗰度問過，好似佢哋講話個副廠嗰個煲係直頭用唔到嘅，咁呢個就冇得考究啦，因為我自己冇呢支槍。同埋咧呢一支槍都有一個我都幾滿意嘅地方，就係佢入夾嗰陣時個 feel 啊，因為咧市面上就算而家出到馬記或者新嘅 VFC 咧，佢哋入夾嗰陣時咧個感覺都唔係話十分之實在嘅，即係好唔確實你係咪入咗隻夾落去，然後之後 click 咗一聲，咁但係呢一支槍就好明顯係做到嘅。我唔知因為佢個 mag catch 呢個位係做得比較 tight fit 啊，定係佢做長咗，呢個就冇研究。咁但係咧，我可以試一試俾大家睇嘅。咁例如呢一隻普通嘅 KWA 夾啦，咁你入夾嗰陣時咧，係好 feel 到佢入到，然後之後 click 嗰一下，你就知道佢 lock 實咗，就唔會跌隻夾出嚟嘅。同埋咧，佢同個 receiver 咧都幾夾嘅，
個虛位比較少，所以你入落去嗰陣時咧就唔會鬆泡泡嘅。就算 VFC 咧，通常做啲咁 tight fit 嘅嘢咧，都冇呢個咁實正。咁但係佢又唔會住住隻鴿嘅。咁你一撳個 Mag Catch 咧，隻鴿就好容易掹翻出嚟嘅。咁我覺得佢呢個位咧係做得十分之唔錯嘅。咁到隻鴿咧。咁 KWA 本身嘅鐵皮鴿咧，係咁多間廠嚟講係相對較重嘅。咁當然你可以唔買鐵皮鴿嘅，可以買翻 PMAG。咁但係鐵皮鴿同埋 PMAG 咧喺 GBB 嚟講，我覺得個價錢係相對上係偏貴嘅。首先，如果鐵皮鴿咧，差唔多成4嚿水一隻，咁你對比起嗰陣時 WE 嗰啲咧係200零蚊嘅啫嘛。咁就算馬記都好似即係唔係講炒價啦，都好似300蚊鬆啲嘅啫。咁呢隻嘢咧好似係380定390蚊嘅嗰陣時買。咁 PMAG 仲貴 ，PMAG 好似係成400幾500蚊嘅。咁我唔明點解 PMAG 賣到咁鬼貴啦，因為可能有拉神啦。咁同埋咧，我聽人講話有一啲 PMAG 咧係懟唔到上去 Mega Arms 度嘅。咁同埋咧 Mega Arms 本身佢呢一支槍咧，佢個規格都又係獨家村嘅，同嗰陣時嘅 KWA 其他類型嘅 M4 GBB 咧係唔相容嘅。咁首先個 receiver 就唔可以夾埋一齊用啦。咁第二咧就係佢條煲都係唔啱嘅，佢條煲咧係唔可以裝上去普通嘅 KWA 嘅 M4 度嘅。咁而 KWA 嘅 M4 又唔可以裝翻上去呢一支槍度嘅。咁啊，大家互相唔夾，我又唔係好明點解會做兩個 spec 出嚟啦。咁可能佢又想解決咗以前 KWA 啲問題嘅。咁因為佢呢一支槍又話個上身咧就係一體式嘅，就唔係以前咁樣分3段啦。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咧就改埋個煲嘅設計，可能會可靠啲啦。但係因為我冇以前嘅 KWA 系統嘅 M4 咧，咁啊所以就做唔到對比。咁咧都可以插一插俾大家睇下嘅，純粹睇一下條煲同埋個 Mag Catch 咧個磨蝕嘅程度係幾多嘅啫，打咗咁多年。嗱，大家見到咧呢個位同埋呢啲位咧，全部都冇點樣蝕過嘅，而家都仲係好靚仔嘅，都仲係個角都幾尖嘅。如果以咧 VFC 或者 WE 嗰啲咧，你原裝煲咧，可能真係打翻10零甲咧，已經開始彈噶啦。咁同埋咧個 Mag Catch 呢個位咧都冇點蝕過嘅，都仲係好靚仔嘅。咁呢支槍咧，我打咗4年幾，我呢啲煲呢啲嘢全部冇換過，都仲係原裝嘅。咁所以咧，好明顯見到呢個系統其實都幾襟用嘅。咁啊，裝翻支槍先啦。另外呢個 receiver 咧，嗰啲料都幾脆弱嘅。咁點解咁樣講咧？咁呢塊 dust cover 咧，如果你放上去閂埋咧，照計佢應該係 lock 到位嘅。咁但係咧，呢一個料可能太脆，所以咧，但係呢件而家係閂唔到嘅。攞拍實啦，我都唔使 hold 住個位，佢已經甩翻出嚟㗎啦。咁就因為呢個頂位咧已經磨蝕咗，咁呢個咧都唔係話好大問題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有時想擺埋支槍，你唔玩住嘅話咧，你又唔想鋪塵，你都想吸翻個蓋㗎嘛。咁但係就吸唔到咯。咁順便講下換咗啲咩啦。咁首先咧就係個 hand grip，我換咗個窄身嘅 MOE 嘅 grip。咁因為咧好多時玩呢支槍都會戴住手套嘅，咁我見市面上其實好多嗰啲 grip 咧都做得厚得滯，咁所以咧我就換咗呢一個比較窄身啲嘅 grip 咧，可以打手套之後咧揸上手舒服啲，同埋都 fit 翻我哋亞洲人個手型嘅。咁但係咧會有啲問題嘅，如果你裝呢一個 grip 咧，你前邊如果掛得太多燈或者係啲鏡咧，有機會你好 feel 到前重後輕嘅，因為你 grip 嘅位置比較少嘅。咁另外咧就一個普通嘅 Magpul 嘅尾托啦，呢個尾托經常性而家軍版或者民版槍都見到噶啦，咁就唔係啲咩特別嘢嚟嘅啫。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sling 扣，咁呢個 sling 扣係 PTS 自己出嘅，應該真品就冇嘅，真品就可以買翻 ASAP 啦。但係嗰陣時我落槍交揾唔到，所以就買咗呢個頂住先，咁啊爛又冇再換。咁我都覺得呢個都幾好嘅，除咗係跑步嗰陣時會嘈啲之外咧，咁呢個嘢都冇乜點甩嘅，咁又冇乜點鬆過，我覺得 OK 嘅。另外就係 Wingler Arms 嘅左右邊都拉得嘅 charging handle 啦。
咁呢度有一個位，咁另外呢一邊咧都拉得嘅。佢原裝跟翻嚟嘅咧係一個普通嘅 M4嗰種單邊拉嘅 charging handle， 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靚仔啲，咁橫掂都係一個文版槍啦，咁不如就砌靚啲啦，咁我就加咗呢一個落去。咁上面就普通嘢啦 ，Embassy 都係 Magpul 嘅，咁嗰陣時好興 Magpul 噶嘛，咁啊全部換晒 Magpul 啦。咁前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普通嘅 MRO 鏡嚟嘅啫，咁呢個係一個 copy 嚟嘅。咁我都打咗咁耐都未見過有走點，我諗佢頂咗 GBB 啩，咁呢個就要再細心試啦。咁到前邊咧，咁骨我就冇換啦，咁但係咧我就學翻嗰陣時啲鬼佬玩嗰啲咁嘅屎忽嘢咧，就係綁繩。咁我覺得大部分呢啲嘢咧都係為咗外觀嘅啫，因為你喺條骨嗰啲窿度綁咗繩，基本上即係等於你唔會裝啲骨片上去再掹電筒嗰啲嘢噶啦。咁呢啲都係屎忽痕嘅嘢嚟嘅啫。咁我啲鬼佬話呢啲嘢咧綁咗上去之後咧揸槍就舒服啲嘅，咁我覺得都幾嘥氣嘅，因為如果你想 grip 得實啲嘅，咁點解你唔直接買條魚骨？然後之後上面加啲有摩擦嘅骨片咧，或者你直頭加個 hand grip 咪仲好。咁呢啲我覺得都係為咗型仔嘅啫。咁上網有好多個花款嘅，我話見而家好似啲文版槍已經唔係好興加呢啲繩啦。咁我見綁咗費事嘥，咁我繼續擺喺度啦。咁而下邊咧我就換咗個 Fortis 嘅金屬嘅穿窿嘅 grip。咁呢個 grip 都幾輕嘅，咁唯獨是唔好嘅咧係揸上手就唔係太舒服啦。咁但係咧佢有好嘅地方嘅，咁一來佢輕啦，咁二來咧就係呢一個凹咗嘅手指位咧，係俾大家揸槍嗰陣時咧，有時唔想揸住呢個 grip 嘅，係想揸高少少，咁呢個手指尾就有個位可以頂住嘅，就好似咁。咁我覺得就呢個位都幾舒服嘅。咁同埋嗰陣時佢出咗兩個版本，咁一個就係長嘅，咁而另外一個就短版。咁我覺得呢個長版就可以兩用，咁你可以揸呢度又得，你中意成隻手揸晒呢度又得，我覺得 OK 嘅，冇問題嘅。咁當然呢一個咧係一個 key mod 嘅版本啦，即係意味住咧我又唔可以拆咗呢嚿嘢裝翻喺普通魚骨嘅槍度，咁我覺得又幾多餘嘅，因為咗個 key mod 嘅系統又要買一個專用嘅一個 hand grip，咁但係又唔可以用喺其他地方度嘅，咁但係冇計咧都買咗啦。咁到前邊咧。咁啊普通嘢啦，加咗個 copy 嘅電筒同埋一個掣啦。因為嗰陣時啲文版槍，尤其是阿 Magpul 教嗰啲咧，咪專係揸支槍揸到前啲，然後之後個燈掣擺喺上邊咁樣噶嘛，即係咁樣 grip 槍噶嘛。話咁樣 grip 咧會實淨啲，又話個 recoil 又會少啲咁樣啦。咁但係打 BB 彈槍個 recoil 等於冇嘅。咁呢啲純粹真係為咗靚仔嘅啫。咁我見咁樣 set 都幾好啊，咁我就照 keep 住啦。咁最尾咧就係個火帽，都係 PTS 自己出嘅，咁都跟翻嗰陣時文版嘅結構嚟做嘅啫。咁呢個嘢都純粹裝飾，對於你個效果冇乜嘅。煲飛機同埋火控咧，我全部都係用原裝嘅。咁唯獨是個 hot up 同埋條管咧，嗱我又係嗰味嘢啦，我又換咗 TNT 嘅。咁點解換 TNT 咧？咁主要原因係因為嗰段時間就淨係得 TNT 有出到左同埋有管，即係同嗰陣時 MP5 係一樣啦。咁所以我被逼就買呢個，同埋因為咧原裝嗰個咧，我係打到啲牙已經崩到 set 唔到 hot up 咁滯，所以我一定要換嘅。咁我見橫掂換得啦，不如就試翻試下 TNT 啦。咁呢一套 TNT 亦都係我咁多支槍裏邊第一支槍換 TNT 嘅。但係如果原裝嚟講咧，我覺得個性能真係幾好噶啦，起碼40米你中到 target 咯，確保到你。當然你自己要 set up 啦，同埋呢支嘢打 CQB 咧都 OK 嘅，因為我呢支槍 check 個槍咧都係.3、.4 租左右嘅啫。咁有時啲 CQB 場都俾你落嘅，咁如果你要打1租或者.2租嗰啲就有機會要你自己揸執啦，因為呢支槍就好似冇出過啲調力飛機咁嘅嘢嘅，咁啊可能你要自己揾其他方法去降火啦。咁啊順便試一試個手感俾大家睇下啦。咁呢條片我就唔諗住試槍噶啦，因為試槍片大家上網揾到好多啦。咁首先講一講條骨先啦。咁我呢唔大唔細嘅手咧，揸上去都可以一隻手 grip 晒成支槍，咁我覺得呢個位就幾舒服嘅。咁你見到出邊有好多魚骨咧，有時係你就算揸實咗咧，你啲手指都唔係可以 grip 晒成條骨嘅。咁呢個我覺得幾好嘅。咁同埋咧，如果你想好似 Magpul 咁樣揸咧，咁就揸前邊啦。
咁同埋有埋呢一個 grip 咧，你個手指尾就舒服啲嘅。咁你上邊又可以撳埋個燈掣啦。咁有啲軍板槍都會咁樣 set 嘅。咁但係我覺得咧，如果長期咁樣揸咧，其實個左手都幾攰嘅。咁當然如果你打下靶，你可以休息下，或者 CQB 呢啲唔係好長時間嘅話咧，OK 嘅呢一個揸法都。同埋最緊要支槍係好輕，所以咧大部分人應該揸起上手舉槍啊、出 con 啊呢啲應該都唔係話太大問題嘅。咁順便試埋個 reload 俾大家睇下啦。咁我而家扮打到冇彈，因為我冇入氣，咁我就煲 lock 咗啦。然後之後咧，我試下換啦。入夾嗰陣時咧，嗰隻夾入落去係好順暢嘅，即係完全 feel 唔到話會中間鬆啊咁樣。同埋而家你見唔到都有好虛位咁滯嘅。咁我試多次啦。咁我又扮打到冇彈啦。嗱，非常之順暢嘅。咁就算你想揸住一隻夾，然後之後做 reload 都得嘅，都非常之順暢啦，完全冇問題嘅。咁呢支係個用後感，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我覺得係一支都幾好玩，而且都幾值得買嚟落場嘅槍嚟嘅。咁當然而家已經 GVB 都出咗好多個唔同嘅系統，同埋有太多選擇，所以咧呢支嘢都唔係話好出眾啊，對比起而家新嗰啲。咁但係咧，如果大家揾開二手 market 啦，或者係你見到街價會做特價，可能 last 一支 display 有平嘅話咧，可以諗一諗嘅。尤其是如果你係想玩一支唔使點執，你又唔想話玩馬記又成，我覺得如果你睇開二手槍個 market 咧，見到呢支係不妨可以真係考慮下入手嘅，因為呢支嘢都要執嘅嘢唔係話太多，就算要執嘅都係話個 pop up 裏邊個 double feed 呢個問題嘅啫。咁其餘嘅嘢基本上都慳晒你所有錢，唔使換嘅。因為啦，如果你買支平槍，例如我俾你 WE 系統先算啦，咁你買翻嚟可能1000-2000蚊，咁但係你要 upgrade 裏邊嘅嘢咧，同埋你一定要 upgrade 咁滯噶啦根本，咁嗰度都起碼又執多你1000幾2000蚊，咁變咗基本上同呢支槍又差唔多錢，咁點解唔一次一步到位就整支靚仔啲冇後顧之憂嘅槍咧？咁同埋 KWA 系統都算係幾好嘅，做得個氣化穩定性啊嗰啲咧，我個人覺得啫，真係幾好嘅。咁同埋呢支槍本身都外形上，我覺得真係靚仔嘅。咁以呢一個外觀加埋呢個價錢，加埋呢個內件咧，我覺得算係咁啦，對得住個價錢噶啦。咁當然，如果你真係話要完全冇後顧之憂，即係乜嘢都唔想搞嘅話咧，咁唯有真係揀馬記嘅啫。因為馬記而家個街價同呢支本身一手價咧係已經係差唔多。咁如果你想玩啲特別啲嘅款，亦都係想玩文版，但係又唔想投資咁多嘅話咧，咁呢支都不妨係一個好選擇嚟嘅。咁呢個就少少心得嘅啫。咁啊，下個禮拜睇下會唔會再拍翻 Niche & K 嘅槍啦。好，咁多謝晒，拜拜。